黃貫中出席世界泰拳及綜合格鬥2011活動，佢就話今次為咗支持老友，所以嚟睇比賽。咦，我知道你都好中意打泰拳㗎喎，會唔會諗住落場打埋一份呢？我唔想，唔好搞我，唔好搞我，係雖然我喜歡啫，我唔想死。另外佢仲透露，女友朱茵都好中意睇拳賽㗎。啲女仔梗係中意睇啦，喂，剝晒衫一嚿嚿咁樣嘭嘭聲喺你面前，俾你係咪先？有邊個唔中意睇啊？而同場嘅仲有張柏芝細佬張豪龍，佢今次嚟到係特登支持其中一位參賽者㗎。而家姐張柏芝同埋姐夫謝霆鋒之間嘅事，最近就鬧到滿城風雨。當我哋問到佢有冇同姐夫同埋家姐聯絡嘅時候，佢就話今日唔講家事。唔講家姐啲嘢。嗰個姐夫咧？唔講啦，講咩嗰啲。有冇見過小朋友？淨係講拳今日。而正在拍緊電視劇《拳王》嘅胡定欣就為咗偷師，所以就特登嚟到睇拳賽。哇！你拍拳王嘅時候都好多打鬥場面嘅喎，有冇受到傷啊？其實之前已經打到隻腳瘀晒啦，我想 po 咗啲相上網，俾大家分享下，因為大家仲問我係究竟化妝啊定係真槍，我可以同大家講係真係打完，即係盡量大家話小心啲小心啲，咁係即係盡量小心啦。但係即係大家有碰撞啊、剩餘，其實都避免唔到。